好高興邀請到上屆嘅中六畢業生嚟同我哋分享一個心得。咁不如請你哋自我介紹先。不如你先開始啦。好啊。Hello 啦，我叫歐陽嘉露，係上年 6B 班嘅。我而家就喺香港理工大學讀緊物流工程兼管理嘅。Hello 大家好，我叫何彩琳，都係上屆 6B 班啦。咁而家喺香港大學讀緊理學院。大家好啦，咁我就係陳嘉文。咁其實我都係同頭先兩位係一班舊同學嚟嘅。咁我依家就係讀緊城市大學有個 Associate of Science，咁佢係讀有啲有關 Engineering 或者係 Surveying，即係工程啊或者係即係測量嘅啲科。大家好啦，咁我都係上年6B 班嘅同學啦。咁我叫黎俊傑啦，我而家係讀緊香港城市大學嘅建築學士。大家好啦，咁我係叫李洪傑啦，亦都係上年嘅 DSE 考生，亦都嚟自6B 班嘅。咁我而家咧就讀緊呢個香港城市大學嘅建築科技嘅副學士啦。大家好，我係上年6B 班嘅學生，我叫歐宇欣，我而家讀緊香港樹仁大學嘅生物及傳播系。大家好，我都係嚟自6B 班嘅莫仲飛，咁我而家係讀緊香港教育學院，咁我讀緊嘅係科學與網絡嘅。大家好，我係陳永文啦，我而家就喺呢個浸會大學嘅中國研究嗰度讀緊。我想問下你咧，你覺得大學嘅生活同埋中學嘅生活有啲咩唔同？同埋你即係對大學嘅生活有啲咩期望？期望其實我又啱啱開學1個星期左右啦。咁其實都覺得開學之前就發現中學同大學其實真係好唔同嘅，好多嘢你要好自主去做啦。唔會有人再提點你去應該做啲咩啦。譬如你去選科咁樣，係完全係一個網上嘅步驟，冇人提醒你係要幾時開始選啊。你要點樣選？呢啲都係一切唯有靠翻你自己嘅人物嘅關係啊，或者喺網上度揾資料而獲得翻一啲資訊咯。咁同埋上到大學嚟講咧，其實上堂咧就真係會比中學輕鬆嘅，因為真係你要自主去上堂，你係想學你就去學咯。其實唔會有人再話你走堂啊，或者你遲上堂呢啲嘢，已經冇人再話你啦。不過最尾嘅後果你會承擔翻咯。譬如可能你會俾人剔唔夠 attendance 啊，俾人肥咗一科啊，咁其實呢啲就係你嘅後果咯。咁有咩期望嚟講咧？我希望自己過3爆4啦。歐陽嘉露啊，我都想問下你啦。咁你即係大學啦同中學，你覺得有啲咩分別？同埋你會唔會即係對自己喺大學會有啲期望？我覺得大學生活最大分別就係多咗一分自由，但係少咗一分管制咯。即係升咗大學之後，唔會再有班主任啊去催你交功課啊、交通告啊，一切嘢全部都係要自己去搞掂，全部都喺網上面搞掂咯。都唔會話學校真係有人會派一份嘢俾你咯，全部都係就算筆記啊、書本都好，都係要去自己去揾，自己要上網 print 佢出嚟。對大學嘅期望話喺成績方面，梗係希望過3爆4啦。咁如果最後攞到 first 梗係最好啦。咁其他方面嘅話，都希望可以喺大學接觸到好多唔同嘅人啦，參加多啲唔同嘅活動，學到一啲出嚟做嘢或者喺中學階段都唔會學到嘅嘢啦。例如你 exchange，就算出嚟做嘢或者中學都冇咁多機會去到其他國家，去認識當地嘅人、當地嘅文化。咁都知道我哋侯彩琳咧就通識科攞咗5星星啦，咁想問下佢有冇啲咩技巧咁樣？好啊，咁我分享下我讀通識科嘅心得啦。咁其實我覺得通識科就首先你要理解咗你課本上嘅一啲概念啦，因為你好多時係寫嗰啲 essay 嘅時候都會用得翻嗰啲概念㗎啦。咁同時我又覺得都可以多啲去睇下出邊嘅報紙啊，同埋多啲睇下啲新聞嘅節目啦。因為其實通識科好多時咧都會問翻你一啲原因或者一啲影響啦。咁其實你從新聞或者一啲報章上面咧一啲評論都會好易揾到呢啲見解嘅。咁其實你考試嗰陣時去有對佢哋有呢啲記憶嘅話咧，你考試嗰陣時就會好易寫到出嚟啊。咁同時我覺得
IES 都係一個通識科重要嘅嘢嘅，咁所以我都覺得，因為佢佔分都好重啦，咁所以呢IES 都唔可以輕鬆去做過咯。咁其實所以呢個就係我通識科嘅心得啦。好啦，咁你同嘅我都知咧，你喺中學時期啦，你都係修呢一個生物同埋化學嘅。咁咧，我好想問下你對呢兩科學習上有冇啲咩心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咧呢兩科理科對一啲同學嚟，即係首先你要真係有啲興趣去讀佢先啦，如果唔係就係咯咁樣啦。咁其次其實我覺得上堂聽書都好重要嘅，因為其實你就咁譬如化學咁樣啦，你望住本書咧，我覺得你唔會明上面一啲知識咯，係啊，一定要透過啲講解啊或者一啲引導咧，你先會從中知道裏邊個過程啊同埋一啲內容。咁另一方面啦，我覺得同學仔你哋都要努力啦。如果真係唔好因為一課你哋唔識而放棄咗其他嘅課題啦，譬如因為理科上我覺得咧每一個課題都係一個獨立嘅一個部分嚟啦。其實你唔會因為話你唔識上一個課題而連累到你下一個課題嘅，所以如果你真係有啲唔明嘅話，你哋係真係可以急起直追啊！你哋係仲有時間去追翻你哋唔識嘅嘢。如果有多啲有咩唔識嘅話，其實可以多啲問下老師啦。咁我哋覺得老師都會好樂意咁解答你。努力啊！咁你分享下你修世史經濟。經濟。咁我分享呢個世史先啦。咁首先世史方面係因為要記好多年份啊、歷史事件之類，要記成個高中嘅所有範疇嘅嘢啦。所以我覺得要及早準備咯，即係你由呢個臨考 DSE 前嘅嗰個12月嗰個假期咧，就應該已經去由中四開始重新抄翻本教科書出嚟去温翻啦。另外就係有時候你要練習唔同嘅題型咯，即係唔一定要唔同嘅題型都寫一篇文出嚟，可以係可能寫個大綱出嚟，咁樣操題目就會比較快速咯。然之後就係經濟啦，我覺得喺呢間學校裏邊讀經濟都係要跟隨呢個老師嘅指示啦，呢個 Miss Bond 同陳 Sir 佢哋幫你默書啦，喺小息定午膳嘅時候啦，因為你係由中四開始去慢慢咁樣去默書，跟住等到去到最尾考 DSE 嘅時候，因為嗰啲嘢你已經曾經喺過去嘅時候默過書啦，所以重新温翻係比較簡單嘅。然之後就係要多啲複習你讀過嘅嘢咯，因為考呢個經濟嘅時候，最多同學有嘅問題就係去到中六嗰年嘅時候，完全唔記得咗佢中四或者中五嘅一啲課題，佢嘅題型係點樣答。所以我覺得同學應該多啲去温習翻自己嘅作業，自己答過啲乜嘢題目，係咯，就係咁咯。唔該晒。咁我都問下莫仲飛啦，我都知係收 M2 嘅。咁我想問下你究竟即係對學 M2 呢一科啦，即係覺得會唔會遇到啲咩困難，或者係點樣去適應？咁我知道其實好多人對好多同學對 M2 咧都會即係覺得呢一科係好難啊，因為好多好複雜嘅嘢咧，可能即係睇嗰本書就唔會明啦。咁其實我可以話嘅就係其實 M2 係一個都幾着數嘅科目，因為其實 M2 係一個課程好短嘅一個科啦。咁佢真係個課程好短啦。咁同埋同學你有好多好抽象嘅概念唔明嘅時候，其實你唔好淨係睇書咯，因為睇書咧其實你點睇落去咧，你唔明嘅都係唔明㗎啦。咁其實我建議咧，你真係可以係問翻任教 M2 嘅老師啦。咁其實佢哋即係佢哋消化咗書入面嘅嘢，咁佢哋就會
可以好快就會答到你。其實你哋真係有啲咩唔明啊咁樣，咁同埋你哋如果想讀得好啲嘅話咧，其實咁老土啲講句都係要努力啦。咁都係要係真係要係操下啲卷啊。咁特別係如果你覺得自己譬如你覺得自己某一個嘅 chapter 係比較弱嘅時候，咁你可以就針對嗰邊嚟到去操卷咯。咁其實係咯，咁M2 唔係你哋想象中咁難嘅啫。其實只要你哋肯讀嘅話咧，就一定讀得到嘅。咁我之前我之前喺課室考一啲嘅 quiz 咧，其實都唔係好叻嘅啫。咁我最尾都叫做即係對得住自己，咁都喺 DSE 攞到個4咁樣啦。咁所以希望都喺度鼓勵你哋，真係即係如果讀緊 M2 嘅同學就唔好咁容易放棄咯。特別係如果你有收埋physics 嘅話咧，咁就要更加俾心機去讀，因為其實你有讀 physics， 如果你再加 M2 嘅話咧，咁如果你係想報一啲嘅做工程師啊，或者係讀一啲 engineer 咁樣嘅咧，其實你係好有着數嘅，因為 M2 係一個可以睇成係一個 bonus 咁樣嘅，所以希望你哋都唔好放棄，繼續讀落去咯。咁歐陽教我啦，我都知你係收器材科，咁我都想問下你，即係對器材一科有冇啲咩心得可以分享？對於器材呢科咧，我覺得首先最基本一樣嘢，所有無論係啲資產帳啊、負債帳嗰啲嘅帳又好啦，所有嘅格式一定要記得好清楚咯，否則嘅話其實一切都已經免談㗎啦。你記清楚之後，我相信而家咁多中六嘅同學，啲老師應該都開始幫你温書啦，或者就嚟去温書咯。最緊要係老師俾你嘅嗰啲練習啦，一定要做足佢。特別係 DSE 嘅卷啦，因為器材科同其他科又唔係一樣，適合我哋可以做晒成份嘅卷咧，其實唔多嘅，我哋就好難做得晒以前 A level 啦或者會考嘅卷，所以希望大家對於 DSE 嘅卷嗰時特別珍惜，特別認真去做啦。然後我建議係，如果大家温緊書嗰陣時，可以攞翻自己舊嘅紅黑簿出嚟啦，睇翻以前做過啲咩啦，錯過啲咩就記翻佢咯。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好嘅一個温習嘅方法嘅。好，唔該曬。陳嘉文啦，我都想問下你，關於英文方面，你會唔會有啲咩心得可以分享？咁其實我知道即係各位師弟師妹可能喺 DSE 最大嗰個困難其實係英文科，因為始終可能係即係我哋生活喺即係中裏邊，其實我哋可能只係得英文呢一科係用英文嚟讀，而其他科只係用我哋母語嚟讀啦。咁其實我認為即係我喺自己即係預備 DSE 英文科嘅時候都有啲心得。咁首先想講下 reading 呢份卷。reading 其實大家就除咗係做翻以往嘅 past paper，即係 DSE 嗰啲，其實你可以選擇翻坊間部分一啲即係高質素嘅一啲reading 嗰啲題目嘅，因為佢哋其實都係根據佢哋即係 DSE 出題嗰個趨勢嚟去設計或者係 modify 咁樣嘅。咁另外其實如果你哋更加有時間嘅話，最好就做翻 UE 嘅一啲即係reading 咁樣啦。因為 UE 其實係佢哋嗰個程度係即係同 DSE 相類似，而且佢哋有好多唔同一啲advanced嗰啲 vocabulary 咁樣。其實你哋可以係即係透過去訓練係做 UE past paper 嗰時咁去即係訓練翻自己個英文嗰個能力啦。咁其實啲同學可能就認為即係可能我自己個水平冇咁好喎，咁如果我揀 B1 會好啲。其實我建議即係各位同學如果覺得即係自己英文唔算太差嘅話咧，最好就揀翻 B2 啦。咁其實到時都係睇翻自己嗰個需要啦，同埋 B1、B2 其實係即係最好你哋臨考試之前就去諗定自己要揀啲咩嘢，同埋諗定自己標明係攞啲咩 grade 咁樣啦。咁 Paper 2方面其實Paper 2咧即係 Paper 2最緊要係你要學多啲即係唔同嘅 vocabulary 啦，而且係你除咗你一啲好 simple 嘅 sentence structure， 其實你需要再去背多少少嗰啲 advanced 嘅嗰啲 grammar 咁樣嚟去 impress 翻你個 marker 咁樣啦。咁其實我知道有啲同學其實如果係即係背 vocab 嗰時，其實係可能只係純粹查一查字典，知道個解釋背咗係算，但係其實係未必有用嘅。
因為你背一個 vocabulary，你要知道佢點樣去即係用呢個點樣用啦，同埋佢你最好要背定啲例句咁樣，你去即係可以延伸落去，你可以令你嗰個 vocabulary 知道啦。咁同埋你需要每日你都要 practice 翻啲一啲 essay 或者係一啲即係文章交俾你嘅英文先生去改翻，咁先知道多啲有關嘅嗰啲嗰啲 grammar 嘅錯啊，啲 sentence 嘅問題。同埋你最好睇翻一啲即係以往佢哋 past paper 嗰啲考評報告，佢哋都有講唔少啲 common error。如果你如果你犯到呢啲嗰啲 exam 啊，都係即係已經係好低層次嘅嗰啲錯誤嘅話，咁其實你已經即係個 impression 已經係好即係已經差咗，咁已經直情個 grade 都未必好啦。咁呢方面就要即係注意多啲啦。咁同埋我想再講下，即係啲實驗分，啲實驗分其實都佔咗30%，其實真係好重分。而且我哋即係以我自己經驗，其實我自己最弱都係啲實驗，因為始終即係自己唔係母語，而且佢嗰個即係可能即係啲 exam 音嗰時可能都講得即係較快，可能即係佢有個 drop 即係 drop 翻個時啦。咁但係其實你哋可以透過可能例如去一啲民主台咁樣，你哋可以透過即係訓練下自己啲note taking 嘅 skills， 自己去即係建構翻一個你哋嗰個即係 note taking 嘅嗰啲有咩技巧咁樣嘅。咁同埋integrated skills 亦都係一個十分之棘手嘅一個考卷，但係呢個係即係要靠你自己做多啲先知道有啲咩陷阱，因為你冇理由係即係只可以做一兩份 integrated skills 嚟去即係考場啦。如果唔係，真係會寫得好慘。所以同埋我都知道有唔少身邊嘅朋友都係喺呢一份卷裏面失咗手，所以就可能最後攞3，甚至最差唔多攞2咁樣。所以其實都呢份卷都好重要嘅。咁同埋 oral 方面咧，oral 你需要做嘅就係咧，除咗 practice 咁基本之外咧，你最好要揾多少少係即係唔同 level 嘅有啲同學仔嚟去practice 翻。因為其實 DSE 嗰時佢好多即係大部分嗰個 case 咧，其實佢每一個 group discussion 咧有唔同 band 即係唔同 banding 學校嘅一啲同學係即係做一組咁樣，即係佢其實每一個group 裏邊有唔同程度嘅同學啦。咁你其實你可以揾多少少嚟，可能班上面英文教育好啲嘅同學，再加埋其他即係同學咁樣去練多少少咁樣，尤其是係即係group discussion 嗰個部分啦，同埋嗰個 individual response 有唔少同學都好驚，因為始終即係第一刻你要即刻可能攞1-2秒要諗到嗰個答案啦。但係其實咧，你只需要喺每日你抽可能至少10分鐘，你可能例如自己上網諗，你或者你自己諗下有啲咩問題係可以問下自己，即刻去做一個好快嘅 response 啦。咁最後我希望各位同學可以即係 practice makes perfect 啦。咁就希望各位可以即係勤力啲喺英文科，因為每年真係好多人即係因為就係需英文，所以就入唔到大學，其實係好可惜嘅，係。所以就希望你哋努力啲啦。劉俊傑，最後一個你合仔係你考 DSE 係點樣準備㗎？咁其實我考 DSE 嘅時候咧，咁嗰時咧其實由中六一開始啦，其實未考波之前啦，我哋已經可能幾個同學每日放學都會去到葵興個自修室度温書啦。咁其實我自己去到啦，其實我最主要我都係温數學嘅啫。雖然我唔係考得好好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咁其實如果同學真係想入翻大學啦，或者可能未必係大學，或者可能想繼續升學嘅話，其實你讀嘅時候不如花多啲時間喺英文度啊。其實你可能你自己英文唔係咁好嘅，你未必一嘢就上到3嘅，咁唔緊要啊，你當2係你嘅目標啊。就算你到最後你真係冇大學讀啦，但係你起碼都可以入到一啲可能阿蘇或者 high dip 啦，跟然後你可以升翻上去啦。咁但係讀英文咧，咁其實大家首先其實我自己好廢嘅英文真係，我自己真係可能睇又睇唔明，聽又聽唔明，又聾又慢。跟住然後咧，但係其實咁我都咁肯踏出第一步去試啦。咁慢慢試下睇多啲，上堂唔好瞓啦，真係認真聽下老師講咯。跟住然後咧，自己啲 DSE 嘅 past paper 啦，做完又做，做完又做，做一次唔夠，做2次咯，做到真係自己識為止、明為止。咁數學方面啦，其實我覺得同學
咁有啲人覺得自己喺學校考咗好好成績，咁出去 DSE 都一定會考得好好啦。其實唔係嘅，唔好咁自滿於自己喺學校嘅成績啦，做多啲唔同嘅 past paper 啦。其實可能你覺得自己喺學校考180幾分，可能你到出去最尾你都係可能考3考4，其實唔會好得去邊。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係數學好嘅人嘅話咧，做多啲出面嘅卷，唔好淨係做死學校老師俾你嘅卷啦，自己出買練習。咁如果你係好差嘅人嘅話咧，數學好差嘅人，你不妨問老師攞多啲，可能份 DSE 卷甲部嘅題目，攞好多黃金30分，咁樣其實都可以幫到你合格嘅。咁你哋就喺學校都有6年嘅生活時間啦，咁都知道你哋一定會有啲人想多謝嘅，咁不如趁今次嘅機會就同你哋講下啦，同埋都會有好多師弟師妹會想經歷呢段時間嘅時候都想有啲勉勵嘅，咁就希望你哋分享。我對呢個整個學校同呢個每位老師仲有校長都感到相當之感激嘅，因為學校方面就都提供咗唔少嘅資源，即係例如話高中嗰陣時就有呢個職業班啦，中英文嘅職業班啦，之後就學校就有計劃地喺呢個放假嘅時候就已經開始幫我哋學生補課啦。另外就係老師方面咧，就我諗如果班主任同其他老師，我諗其他同學都會表示感激㗎。咁我就詳細地嘅感激咧，就針對呢個經濟科啦。首先就係感激就係呢個陳 Sir 同 Miss Wong 就佢哋幫我哋默書啦、設置啦、午膳嘅時候啦。仲有就係多謝呢個歷史科佢嘅Miss Chow 啦，都好俾到多鼓勵我哋啦。呢個考試之前就幫我哋補課啦。亦都校長亦都好努力咁樣同其他台灣嘅大學嚟到，即係有一啲嘅結盟咁樣啦。其實都令到我哋一啲有好多唔同嘅出路可以選擇咁樣。咁係咯，咁我哋喺嶺南嘅入面，我哋都會覺得真係好放心，因為有唔同嘅出路可以選擇。咁亦都多謝我嘅班主任招世良老師啦，因為佢喺無論係喺佢嘅即係自己好多嘅分享俾我哋啊，亦都喺數學M2 方面其實都幫咗我哋好多，因為佢真係由呢一個喺 DSE 裏面或者再之前，其實佢都一直嘅嚟到去準備好多嘅一啲嘅練習卷俾我哋去做。如果唔係，其實我哋即係邊有呢個成績啊？係咪先？咁真係好想嚟到去多謝佢。咁亦都希望即係以下嘅説話都即係希望都俾到師弟師妹知道嘅。咁希望你即係首先讀好你哋嘅英文之餘咧，其實你哋都可以選擇某一科嚟到去精讀嘅。因為其實依家就算你即係英文攞3，其實我覺得唔係一個特別好難嘅事情，因為起碼有人會做到咯，係咪先？咁即係亦真係唔係一個冇可能嘅事。咁但係如果你英文攞3嘅時候，你其他科都唔係好出色嘅時候，其實你都即係你可以選擇嘅路其實都真係唔多咯。咁所以我覺得你可以即係揀一科嚟到去精讀。咁樣嘅話，即係譬如你揀 physics 咁樣，咁如果你 physics 攞到5啊，跟住你英文攞到3，咁你其他都即係差唔多嘅成績嘅話，其實你升到大學嘅機會其實係會高好多咯。好多謝 Miss Ling 同埋 Miss Lun 啦，係因為佢哋先令到我嘅 oral 成績有進步啦。因為我中文嚟講咧，我 oral 係差到可以肥嘅，但係咧因為 Miss Ling 成日都叫我哋留低練我哋嘅中文 oral 咧，先令到我中文有而家呢個成績咯，所以好多謝你哋。咁我自己 DSE 成績，我覺得自己過得去啦，即係我都攞得盡咗力㗎。咁
各位師弟師妹，我希望你哋盡力啦。係咯，其實喺領中裏邊會有好多人幫你㗎，你哋真係俾啲心機，俾啲回應老師啦，佢哋會即係中六嚟講，佢都好想同你哋大家即係幫助你哋行得舒服啲，或者面對呢個挑戰。咁如果佢肯俾一啲工作你啊，佢哋其實都為你好嘅。咁同學仔希望你哋都會明白咯，去俾翻一啲回應老師啊。其實佢哋做幾多，唔係你做幾多，其實佢哋都做翻更多，係可能更多，因為佢哋一個人改係30幾份工，一個人照顧晒你成班。咁希望其實最大問題，我覺得大家同學都係語文咧，即係可能擔心中英文咁樣。其實我覺得，如果你覺得自己真係又聾又盲嘅，其實唔緊要，你做把口啊，你放膽啲出去講啦，你練多啲，做多啲，係咯 ，practice make perfect 嘛。咁唔好氣餒咯，希望你哋都揾到自己嘅目標，希望你哋都入到自己嘅科，唔好因為中英文覺得自己好差而覺得自己唔得咯，俾啲信心自己啦，你係得嘅，因為我講下數字啊，全港其實得中英文拎1，即係會肥嘅人咧，得25%，我相信你哋唔會係嗰25%，係啦，你信自己啦，亦都俾心機啦，有幾個月啫，捱埋佢就得㗎啦。咁我都好多謝咁我喺領中生活咗6年教過嘅老師同埋校長啦。咁其實我想俾師弟妹嘅贈言咧，其實主要就係想叫你哋記得9月、10月嘅時候記得報定 E.F 啦，可能揀定一啲大專院校你係想讀嘅一啲可能高級文憑或者副學士。咁其實呢個報係好重要嘅，你報咗之後你有得 interview 啦，咁你記得去啦。咁我自己就傻仔咗㗎啦，我冇去到。咁其實最尾我 E.F 上面我都冇 offer 嘅。咁但係聽到唔少嘅朋友講啦，其實佢哋一早報咗之後，然後去埋 interview，可能只係需要出證，最尾就可以攞到，只要有5條2就入到一啲高級文憑啦。咁其實都對於你哋升學係好有幫助嘅。咁同埋放榜啊，唔使咁彷徨啦。咁如果你一早報咗嘅，你放榜嗰日可能只係攞住成績表去攞你嘅學位嘅啫。咁除此之外啦，仲希望你哋多啲去自修室啦。咁可能揾幾個朋友，佢哋大家都係有目標想一齊讀嘅，咁就拉埋佢哋組團一齊去自修室。但去到記得唔好坐埋一齊，大家分開坐。如果唔係你揀去到，你可能6點鐘坐到10點，6點傾到10點，咁其實你去咗等於冇去嘅啫，不如翻屋企瞓覺好過。咁所以希望你哋都會努力啲去讀啦。咁我係講咁多啦。首先當然好多謝嶺南啦，呢間庇護咗我哋6年嘅學校，始終都咁支持緊我哋。我都好想多謝 Miss Lam 同埋趙 Sir，佢呢2位老師咧，真係可以話係由細湊到我哋大嘅。無論係我哋學業啦，或者日常生活啦，佢都係好關心我哋啦，成日都唔想我哋學壞，唔想我哋玩咁多，要專心啲讀書。另外都好多謝 Miss 曾啦、黃陳 Sir 同埋 Miss Wang，冇咗你哋咧，我 Econ 同埋 BFS 咧都冇可能攞到5嘅。對各位學弟學妹咧，我想講 DSE 咧，你話難唔難啦，話簡單唔簡單。如果你成績攞得好，喺學校好好啦，咁梗係希望你喺出邊可以繼續去盡力，攞到你嘅完成你嘅目標，可以促進你入到大學啦。我覺得如果你嘅成績唔好，都要盡力咯，因為我覺得你係對緊自己負責咯。就算你考得真係冇咁好，你都點都會有出路啦。好似阿蘇啊、High Dip，甚至你去過台灣啦、翻內地讀書，出路有好多嘅。就希望你哋可以喺 DSE 入邊多啲盡力啦，莫盡無悔啊嘛。因為我哋有個特別嘉賓，佢唔係我哋師姐，但係佢係曾經幫我哋喺考試期間溫習輔導班嘅一個導師。咁咧係啦，咁我咧就想問下 Tracy 你啦，咁介紹下自己啊。咁大家好啦，咁我而家咧就讀緊喺中大讀緊醫科嘅，咁我中學咧其實就讀緊城市體法女子中學啦，咁我就暑假嘅時候就嚟咗呢度做功課輔導班老師。咁我都知道你咧喺 DSE 嘅成績都唔錯啦，中英文分別有5星同5星星，係啦。咁你喺
喺 DSE 之前或者喺 DSE 期間有冇啲乜嘢嘅困難啊，或者你點樣去準備嘅？其實都有嘅，咁其實每個考生都應該有好多困難嘅啦。咁我講咗中文先啦，咁我中文就係攞5星星嘅。咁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中文唔使温咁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尤其是中六嘅同學啦，你要記住喺考之前嗰1個禮拜或者即係預留翻8日度啦，就要一定要温中文咯，因為要揾翻個感覺翻嚟啦。咁我温中文嘅方法咧，其實就係譬如你中4至中5嘅時候咧，就要即係作文嘅話咧，其實你應該可以試下多啲唔同類型嘅題目啦。咁你就揾翻你自己熟悉嗰一種。去到中6嘅時候咧，你就應該要集中咁去温翻你熟悉嗰種。咁譬如我就係議論文啦。咁我中6嘅時候考之前都做咗5篇文稿啦，咁全部都係議論文嚟。咁就等你可以熟習翻點樣作啦，同埋可以一路做一路進步嘅。咁議論文嘅温習方法咧，其實就係最好就係背多啲例子啦，同埋你可以即係要訓練翻點樣可以一個例子可以貫穿翻全文啊，啱翻晒題目咁樣嘅。咁閱讀理解方面咧，咁其實你都可以做下啲白話文嗰啲練習啦。不過其實我覺得文言文咧，尤其是會考啲文言文咧，其實最值得做嘅。咁我都想問下你啦，你即係學校係邊中嘅中學啦，咁你哋學校係會點樣去喺英文方面幫助你哋去即係應付 DSE 咧？咁其實都唔算係學校方面嘅，咁其實你最主要應該自己去揾下啲範文咧，即係譬如歷屆啲人，或者你可以去書局都應該可以揾到啲咩5星星 essay 啊嗰啲，咁你睇多啲嗰啲，即係你可以喺你一路睇嘅時候一路間嗰啲深嘅字啊，或者好嘅 patterns，咁跟住你可以抄低佢，咁你臨考之前咁你就可以背下啲生字啦。咁其實我都有背生字咁樣，因為你作文用多啲唔同類型嘅字咧係可以加分，咁同埋都可以背下啲唔同 patterns，咁即係你可以作嘅時候可以作得順暢啲咯，即係又唔使自己特登諗。即係有冇啲咩可以講下啲鼓勵嘅説話俾我哋即係學校嘅師弟師妹？咁可能你哋會覺得自己尤其是中學同學啦，可能你覺得死啦冇時間啦，追唔翻啊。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如果你而家開始一直努力咧，其實都可以即係仲追得切嘅。咁即係譬如我考之前都嗰幾個月都有設定一個 timetable 啦，咁就 set 翻你每日想做啲咩。咁或者你可以而家開始試下啦，即係睇下做翻啲 past paper 啊，即係譬如你考之前即係起碼都要做到，我就做到2000年啦，咁你哋。即係要追快啲 past paper，咁其實都追得切嘅，同埋睇多幾次書，努力少少啦，即係撐埋佢，咁都就可以 OK 㗎啦。咁啦，今日好多謝各位師姐啦，即係喺百忙之中都抽時間做我哋嘅訪問啦。咁即係都好開心，佢哋即係都分享佢哋自己，即係可能升讀大學之後嘅一啲心得啦，咁令到我哋咧呢班咧師弟啊師妹啊都會有啲得着。咁除咗中六嘅同學受用之外咧，中1至中5嘅同學都可以畢生受用嘅。咁今日時間差唔多，下年同樣再。